嚟到4:50，咁樣我哋今日將會搭8點機咧就去 LA 嘅。我以為好多人添，你睇下，其實係冇人喎，surprise！ 哇，人都未醒啦。咁啊，呢個係一個長週末，咁啊都好似第二啲朋友一樣啦，試下由星期五去到星期一嘅感受係點。咁所以咧，今日就決定試下喺2026年做下一啲以前未做過嘅事情，就係去 LA 同屋企第一次，好期待去到呢個 Universal Studios Hollywood。時間嚟到5點半，不如講一講經驗先。咁今日咧，我哋係4:10左右咧，咁就出車噶啦。咁啊，非常之大霧，因為咧嚟到係4月3號禮拜五，咁咧 expect 咧有20度嘅，咁所以咧出邊嘅天氣就好大霧啦。咁嚟到機場咧，大約4:50左右，咁啊，然後就排隊 check in 啦。千祈唔好揀啲婆婆，好煩。我搭咁多次飛機，從來都未試過叫我將個 carry on 咧擺喺嗰個架嗰度度一度呢個嘅 size 嘅。咁咧當然啦，通常嚟講你想去 counter 咧，佢都會問你有冇用 kiosk 啊，即係有啲工作人員會咁問嘅。咁有時如果需要用到呢個嘅 counter 嘅話咧，咁就排隊啦。咁但係咧頭先我所講啦，咁我哋係要排隊嘅。咁但係揾到一個咧並不是咁好嘅，即係通常有啲都比較簡單啲噶嘛。當然佢係做緊佢工作啦，但係咧有時揀嗰啲 counter 嘅人咧，揀啲 friendly 啲嘅，揀 nice 啲咧就可以唔使咁麻煩。咁當然啦，我揀咗嘅婆婆啦，咁我諗我都有成50-60歲噶啦，咁啊叫我逐件行李咧 carry on 喺個架度，咁啊一定要 fit 到個 size 先肯過，咁啊對我嚟講就比較麻煩。咁所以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記住有機會嘅話，下次揀 counter 嘅人一定千祈希望有機會揀嘅 nice 啲嘅，或者盡量唔好揀啲比較嚴肅啲，咁啊比較多啲麻煩。咁然後咧check 咗之後咧，咁就過埋關啦。咁而家就5點半，今日係超級快，亦都唔係咁多人，我好 surprise。但係我哋班機咧去 LA 係滿晒嘅，係滿晒嘅。但係只不過時間我冇諗過係4:50嚟到入嚟，而家呢個機等緊嘅時候咧，居然可以咁快去到。但係好早咯，好眼瞓啊！咁啊，但係都想報告一下。咁一陣間咧，去到 LA 嘅時候咧，再同大家講啦。因為咧，今次我哋嘅行程咧就係星期5、星期6同埋星期日。咁星期一咧就翻嚟㗎啦。咁啊，嚟到多倫多咧就係凌晨嘅時間。咁啊，禮拜2嘅。咁我哋喺嗰度咧就租咗架車，咁會有個 driver 會帶我哋周圍去嘅。咁都幾期待嘅。有咩仔再講？買杯咖啡先，擘大啲隻眼先。天本嚟都唔係好多人做，今日好 surprise 啊！啲人就話可能會唔會尋日去旅行咧，但係得今日先係 Good Friday 啊嘛，咁所以我就點解想早咁早嚟咧？係驚排好多隊，但係睇嚟咧並不是這樣，仲好排隊唔使咁耐，因為去到嗰度咧係10點半，美國嘅時間10點半，咁我哋係相差3個鐘頭嘅同 LA， 咁所以都要食啲嘢先，之後先上機。時間咧嚟到6點鐘，咁咧我哋嘅 boarding 時間咧係7:25嘅。咁啊，再講一次啦，我係冇諗過咧今日係好暢順，而唔係好多人。咁啊，我成日覺得咧，你 Good Friday 啊、Saturday、Sunday 同埋 Easter Monday 咧，呢啲咁嘅長週末咧，一定要早3個鐘頭嘅。咁但係居然咧，我係4:50到。然後5點半我就已經喺個機嗰度就等啦，咁我覺得今日係非常之暢順。再講一次，如果要咁揾 counter 嘅話咧，希望揀一個比較後生啲嘅、nice 啲嘅、有笑容啲嘅，咁就冇 check 得咁嚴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好多嘢咧都係我哋覺得係唔應該，喺佢哋眼中咧係要咁做嘅，好似 check 你個 size of the luggage 啦，咁我梗係俾人 check 咗啦，都未試過，咁啊揀咗個老婆婆，或者佢揀咗我 ，anyways 已經過咗去啦。咁而家咧因為仲有個幾鐘頭啊，可能就要休息一下，因為太攰啦。咁但係我都想講咧，我哋將會嘅行程咧就會有幾日嘅，呢個就係星期5去到 LA 咧就有個 city tour。咁星期6咧就會睇航空母艦喺 San Diego， 禮拜日咧咁咧就係會去呢一個嘅Universal Studio Hollywood。
禮拜一咧就係、有啲咩做下都未知道㗎，但係就搭晏晝4:20嘅班機翻到嚟多倫多，夜晚咧就應該係凌晨嘅禮拜二就翻到啦。咁每一日咧，其實我哋今次嘅行程咧，我喺網上邊咧，小紅書啊都揀咗一啲嘅公司，咁佢哋係有一啲嘅 local tour，即係佢好似喺多倫多一啲叫車咁樣，咁就會帶住你周圍去啦。咁有啲係有嘅 Cybertruck， 有啲係有5人 van， 有啲有7人 van， 咁咧佢就即係話俾我聽啊，今日咧係 free 咗，係升級到呢個7人 van 係唔使俾錢嘅。咁點樣揀咧？我諗要隔多幾間咯。有啲咧就係去譬如我講禮拜5、禮拜6啦，咁就係 local tour， 咁同埋去到呢一個嘅禮拜6就係去咧 San Diego 啦。有啲收我1000幾蚊，咁啊最好係俾50蚊貼士啦。咁啊有一啲咧係好平嘅。咁今次咧我隔咗價之後咧係850蚊。雖然我未去咋嚇，我未去㗎，但係我覺得起碼價錢方面咧係平啲嘅。雖然我坐唔到 Cybertruck，但係我坐7人 van、5人 van，其實我足夠嘅。咁冇謂同錢作對啊，係咪先？咁同埋咧，佢會帶你去唔同地方。咁我梗係用偉大嘅 AI 咧，去幫我編咗成個行程。咁啊，譬如有啲咩地方要去咧 ，In-N-Out Burger 啦，因為美國最出名嘅 LA， 或者一啲嘅 Observation Tower 啦，嗰個都要去嘅。咁啊，星光大道啦，睇星星啦，地下嗰啲星星啊，唔係話天上嘅星星。咁啊，好似禮拜6要去嘅航空母艦啦，航空母艦佢講明要3-4個鐘頭嘅，咁啊，但係要揸2個鐘頭車，咁所以咧每一朝早禮拜6、禮拜日都要好早起身，特別禮拜日，因為咧係佢要去呢個 Universal Studio 啊，所以咧由我間酒店揸車去咧大約係半個鐘頭，但係咧我哋係買咗個 Early Pass， 即係俾多少少錢，咁咧就可以早到，應該係20幾蚊啊美金啊，咁啊可以即係喺個 part 開始前咧1個鐘頭到現場啦。咁所以咧禮拜6、禮拜日咧都係要好早起身、好早出門口嘅。咁但係我未知道咩情況，到我每一日錄一錄個流程嘅時候咧，咁就可以同大家介紹一下。咁喺你哋下次有機會自己去嘅時候咧，都可以有個筆記，有筆記啊，可以即係比較方便啲啦。係講粵語嘅，唔係講國語嘅，因為國語好多，粵語比較少啲。咁所以我就決定就係錄呢一個嘅行程。因為上次去旅行咧就應該係12月啦，去呢個嘅Cuba，去呢個嘅Cayacoco，咁就可以用加幣，但係冇人再去啦而家。咁所以今次咧已經係隔咗係3-4個月左右啦，再一次去旅行。最目的咧，最緊要係因為我諗住可以喺呢個 long weekend 咧，可以試下，因為我好多朋友咧都係趁呢個嘅 long weekend 咧，咁啊睇下有冇啲 special rate，咁就可以去呢個嘅唔同地方。同埋我都係第一次用分數去換幾張免費機票，冇錯，我係用咗5-6年之後第一次真係可以免費攞到機票。咁你又冇理由㗎嘛？係啊，因為每一次我想去旅行咧，唔係12月就係 March break 嗰啲咧，你分數你太低啊！就算用咗好多錢，你個 mileage 太低，你根本買唔到啲機票。5-6年咯，卒之今次可以俾我買到，咁啊算啦，唔啱我嘅，唔好再儲分啦，一次佢用咗就算數啦。咁所以如果有啲朋友想問，究竟應該係買即係用呢個 mileage 或者呢張卡，定係用呢一個嘅cash reward 會比較好啲咧？我就覺得如果你每一次想用都係 high season 嘅話咧，咁不如就係俾錢啦，即係個 cash reward 好過嗰個分數。你諗下，我儲咗6-7年，係第一次可以攞到免費機票，咁你諗下啦，係咪搞錯？我朋友成日都有得去，原因發覺係因為佢哋去嘅時間咧，唔係喺 high season， 所以佢哋嘅分數就 OK 啦。anyways， 休息陣間先，如果去到 LA 嘅時候再錄。戴咗眼鏡咧，隻眼就應該冇咁細啦。而家時間咧嚟到6:43， 7:25就上機，咁啊瞌咗陣間，太眼瞓，一講一講我哋 Day 1嘅行程啦。AI 真係好勁 ，AI 淨係將全個行程打晒出嚟。咁啊，大約係12:15咧，我哋就 lunch one。
咁點解12:15咧？因為啲人話 LA 咧機場出閘嘅時候會比較麻煩啲。但後尾我嗰個司機朋友小傑哥，佢就話唔係喎，你喺加拿大清咗關，咁應該出閘嘅時候好快嘅喎。咁因為我當初係諗住12點鐘嘅，咁所以咧我12:15咧，因為揸車機場去嗰個 In-N-Out Burger，但係15分鐘。咁如果係早啲都好好。咁所以我哋第一個景點咧就係 In-N-Out Burgers，咁啊就係食佢哋嘅出名漢堡包。之後咧就係到呢個嘅 Griffith Observatory， 我諗呢個都好出名嘅，呢個都好出名嘅。咁啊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佢都唔會係喺呢一個嘅網頁上邊。咁啊睇完嗰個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呢個嘅 Rising Cane， 亦都係喺美國 LA 咧好出名一個連鎖店嚟嘅。咁啊，我唔知點解要去㗎，係我啲小朋友話俾我聽，一定要去。咁要嚟美國食美國嘢喎。咁所以去完呢個 Rising Cane 之後咧，亦都係喺荷里活啦 ，Hollywood Walk of Fame。鬧鐘響，咁咧就係喺嗰個行嗰個 Hall of Fame， 咁啊就係好多星星或者打手印嘅地方啦，都係個附近嚟嘅。咁之後咧，去到4點零鐘咧，就去 Beverly Hill， 咁睇啲豪宅。咁大家知道啦，通常呢啲就係個 day tour 啦。咁又去到6點鐘咧，就係太陽落山嘅時候咧，就去呢一個嘅 Santa Monica Pier， 即係個 Santa Monica 一個個港灣啊，我諗嗰度喺個碼頭啊，喺個碼頭，咁啊睇日落就好好嘅。咁之後咧就喺嗰度食埋呢個嘅 dinner， 之後翻酒店。咁我諗今日嘅行程就係咁樣啦。因為我哋嘅酒店咧同呢個機場咧就係距離大約係半個鐘頭左右。但係如果我哋去呢個嘅 Hollywood 咧，即係聽日嘅 Universal Studio Hollywood 咧，大約係半個鐘頭至45分鐘。咁所以咧聽日嘅行程就比較唔係喎 ，sorry 啊，聽日唔係去 Hollywood 喎，係聽日去呢個嘅 San Diego。咁因為揸2個鐘頭車，所以聽日都會比較早起身同埋早出發。咁所以咧今日嘅行程大致上就係講完啦。但係用 AI 去做咧，我覺得即係寫得好好啊，同埋可以省好多時間，慳好多時間。咁無論點都好，因為喺度等緊啦，啱啱瞓醒，所以就錄低呢一條片，咁啊作為一個紀念啦，或者作為一個嘅記錄。咁所以大家而家喺編行程嘅話咧，其實都唔使啲文旅行社啊，如果自駕遊自己玩嘅話咧 ，AI 就搞掂㗎啦。好，一陣間上完機，下一次錄嘅話應該已經喺 LA 㗎啦，到時我哋再講啊。我哋已經嚟到呢個嘅 Los Angeles 啦，唔講你唔知啊！頭先咧，我哋一直喺度等乜嘢啊？等上機咯。原來啊，7點半嘅時候咧，佢已經由61號嘅機口變為96號嘅機口。我係7點45分發覺唔對路，一睇原來我哋要跑咗好遠好遠，我哋差唔多係最後嗰幾個上機。如果我真係唔醒目或者真係唔 check 嘅話，我肯定又 miss 咗呢班機嘅。所以各位朋友，如果你睇咗呢條片嘅話咧 ，make sure 你得閒無事都睇一睇個手提電話，因為我真係冇諗過佢會改咗一個 gate， 我真係唔知道嘅。我要 make announcement， 但佢哋話佢 make 咗。而家我哋就準備出呢個閘口去 meet 我個 driver 啦。我而家行緊呢條走廊咧，就係 Terminal 6。咁一直去嘅時候咧，我哋係唔使攞 luggage 嘅，因為我哋得 carry on， 所以一路行呢個走廊咧，我哋去到盡頭咧，就應該可能就係要過呢個門口，因為應該係唔使再過關嘅啦，因為我哋嘅關咧已經喺加拿大度做到啦。咁而家出邊咧，我個 driver 應該喺出面等緊我。咁啊，希望今日天氣好好，開始我哋嘅 Day 1嘅行程。